大家好，終於有時間可以繼續剪歐洲系列嘅片啦。上條片講到我離開羅浮敦群島，乘搭郵輪前往我喺挪威最後一站 Tromsø。出現咗間房之後呢，成個人已經好興奮啦，趕住喺咖啡閂門之前去攞最後一份三文治。食完之後就上咗去甲板，因為今次係我人生第一次搭郵輪。雖然呢架唔係咩大型郵輪，但係都係一個好好嘅體驗。廣播話甲板有一個活動會派甜品，咁我當然唔錯過啦。上到去甲板，原來嗰度有一個吧，呢一條隊呢就係排隊拎甜品嘅。另外都好多人買咗酒飲，不過要自費，我就興趣不大啦。食下甜品，突然之間船長開咪宣布叫我哋抬頭望，話有北極光喎。喺羅浮敦群島等咗5日我都睇唔到，唔通一上船就俾我見到？在場啲人就即刻全部抬頭望啦，但其實真係咩都睇唔到咯。我再拎埋手機出嚟照，都真係乜都睇唔到。其實應該全個甲板啲人都冇人見到。話說呢個郵輪呢，其實係保證會睇到北極光，如果唔係佢係承諾會退款嘅。但如果咁樣就叫做睇到，我會好失望咯。其實睇唔到北極光都唔緊要，喺甲板望出去嘅風景呢，真係好震撼噶。雖然就唔係搭緊破冰船，但係啲雪山真係喺我面前經過啊！睇到咁嘅風景，其實我已經好開心、好滿足。返到房我就校好聽日嘅鬧鐘，準時起身去食早餐，因為我係買咗 food package 可以任食。但我起身嘅時候呢，感到好疑惑，我明明校咗7點嘅鬧鐘，但係起身好似係6點，搞到我都唔知其實係幾多點。上到餐廳食早餐嘅時候，我就問個侍應啦。我而家都諗唔返起我當時係點樣問嘅啦，但係佢就知我問乜嘢，佢就答我話咁啱今日係夏令轉冬令，所以我就賺咗1個鐘啦。對於佢哋嚟講係一件好平常嘅事，但係對於我嚟講呢，就係好新奇同埋第一次經歷嘅事。船上面除咗早午晚3餐，仲有一個 cafe 同埋尋晚去過嘅酒吧。活動方面呢，有 Jacuzzi、桑拿房同埋健身室嘅。活動嚟講就唔算好多。今日有一個 lecture 係講關於呢架船嘅歷史，我都有去聽嘅，因為真係冇乜嘢做。呢架船我係由 Stavanger 搭到去 Tromsø， 而家就停靠緊喺我落船之前嘅最後一個站。原來都好多人會落船影相㗎喎，不過我就冇準備到，仲着緊短袖衫。唔緊要啦，喺船上面睇就算啦。喺不知不覺之間已經進入咗呢個白色世界啦，好興奮啊！唔知 Tromsø 係咪會更加多雪嘅呢？我都差唔多係時候要 check out 我間房啦。船上面嘅房間呢，同一般酒店房一樣，都係要定時 check out 嘅，就唔係住到落船為止嘅。我寄存好行李之後，就去 cafe 食個甜品，然後再食埋個午餐，就差唔多夠鐘落船啦。預計2點15分會抵達 Tromsø。
落船嘅時候已經接近黃昏嘅時間啦，順利揾到間 hostel， 同羅浮敦一樣都係自助冇職員嘅。放低咗行李之後呢，就興致勃勃咁樣出去行啦。雖然已經天黑，喺挪威呢，好多人夜晚都會着住反光帶出街㗎。就咁喺條街度行，已經覺得好有氣氛啦。我見到北極大教堂就喺對面岸，好似都幾近，過條橋就到，所以我就決定行路過去。但係呢個決定係錯嘅，雖然係喺步行距離，但係橋上面係超級大風，全程好似俾人掌摑咁樣啊！大家千祈唔好學我，係可以搭巴士過去嘅。冇留意到今日係星期日，所有超市都休息，我只可以將背囊入邊僅餘嘅食材煮晒佢。食完飯之後，一路拎住個電話，好希望會收到北極光嘅 notification。點知真係俾我等到啊！距離6公里有人 report 見到極光，我就即刻着衫衝落街。落到樓之後呢，亦都收到 hostel 主人嘅 message， 話市中心有北極光出現啊！我一路行一路望住個天，行咗幾條街之後，見到天上面有一條灰色嘅線喺度移動，我就即刻拎起電話影，真係北極光嚟噶，終於睇到啦！雖然肉眼呢就唔係好睇到，但總算係第一次有北極光出現喺我面前。影咗幾張相之後呢，佢就消失咗啦。我返到 hostel 之後，喺廳見到個男仔，我就好開心咁樣同佢講我啱啱睇到北極光，但係佢表現極度冷淡咯，話佢琴日已經睇咗啦。OK， 咁我就問佢喺邊度睇啦，佢話係喺湖邊度睇到嘅。我就查地圖，見到個湖都唔係好遠，應該行半個鐘就會到，所以我就決定再次出發，希望可以睇到更加壯觀嘅北極光。頭半段路呢，其實都冇乜嘢嘅，但係跟住開始呢，越嚟越少燈，後尾仲經過咗個墓園啊，真係有啲驚咯。差唔多行到湖邊嘅時候，其實我係想放棄嘅，因為真係完全冇燈，久不久會遠距離見到啲反光帶喺漆黑之中移動，其實真係好驚噶。最終都勉強行到去湖邊，影咗幾張相就即刻返轉頭啦。回程嘅路上再次望到對面岸，其實 Tromsø 嘅山頂呢係可以搭纜車上去嘅，大家都話上面睇夜景係好靚，不過似乎今日嘅天氣就唔係好適合啦，都係返去休息吧啦。聽晚我報咗 tour 追北極光，希望幸運之神會眷顧我啦。The next day， 今日冇校到鬧鐘起身，結果瞓到11點幾先起身啊！不過都啱噶啦，今晚會參加北極光 tour， 會玩到凌晨先回程。而家就去碼頭旁邊嘅一間餐廳食午餐。上網睇過呢，應該係有得食鯨魚扒嘅。港幣200幾蚊就食到鯨魚扒，係我嚟到挪威以嚟咁耐覺得最抵食嘅一餐啊！Tromsø 碼頭呢一度呢，都有一個桑拿，之前喺奧斯陸同埋羅浮敦都有見過。焗完桑拿暖好咗個身之後呢，佢哋就會跳入冰凍嘅水入邊。因為我唔係好識游水嘅，所以自己一個就唔嘗試啦。食飽飯之後就行咗一陣街。Tromsø 呢度都有啲凍，我而家係着住2對襪應付呢度嘅氣溫。手信店呢啲呢都幾靚，不過兔毛嘅比例咁少，我就驚唔夠暖，所以最尾都冇買到。我背囊嘅糧食已經清晒倉啦，所以就要再入貨。嚟到旅程嘅第25日，我終於見到 paper mask 啦！我以為歐洲人係唔會用 paper mask 噶，不過太貴啦，我都冇買。
極光 tour 嘅集合時間係夜晚6點，一去到就開始落雪啦。集齊咗8位團友之後，導遊 Daniel 語重心長咁樣同我哋講話，今日睇到北極光嘅機會好低，絕對低過50%。如果唔想咁辛苦，係可以選擇而家即刻返屋企瞓覺。不過今日係我喺挪威嘅最後一日啦，搏盡無悔啦。就算最終睇唔到，都係一個體驗嚟嘅。而我哋全團8個人都堅決繼續旅程，揸咗大概2個鐘之後，Daniel 停咗架車喺加油站，我就掛住買嘢食。Daniel 就好忙咁樣 check 住啲圖像，同埋同其他導遊交換信息。當晚挪威嘅北部呢係非常之多雲，再加上落雪，幾乎係冇可能會睇到北極光。Daniel 就提出2個方案，第一個方案呢就係往南行，希望可以揾到啲冇咁多雲嘅地方，等待北極光。第2個方案呢係往東行去芬蘭追北極光，但係車程呢就要多3個鐘。我睇返我嘅手機極光 app 都顯示芬蘭呢係有機會睇到北極光，但係機會都唔算高。最後 Daniel 都建議我哋向芬蘭嘅方向行，而其他團友呢都一致同意。過咗幾個字之後，我哋就過咗挪威嘅邊境，去到芬蘭。經過 Daniel 嘅多番考量，最終我哋停咗喺呢個位度等。當時天上面呢仲係有雲嘅。Daniel 就拎咗咖啡同埋佢自製嘅批俾我哋食住先，而佢就 set 定相機同埋準備定啲大褸俾我哋着。Really nice. And it's coming all the way up our head. Really nice. Look up our head, guys. Moving down there. 와. 야 움직여 이게 나 움직이는 거 와. 움직여. 오. 오. Daniel 好快就將我哋安全咁樣送返去 Tromsø， 都唔夠10個鐘，啲雪已經積到咁厚啦。喺挪威追咗咁多日北極光，點知最後要追到去芬蘭先見到。有趣嘅係，其實我聽朝就會搭飛機去下一個國家，就係芬蘭啦。經過呢16日嘅旅程，挪威已經打入咗我最喜愛國家嘅 Top 3。我深信我一定會再次到訪呢個國家。今日我要搭飛機去北歐嘅最後一站芬蘭。